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各位嘉賓、各位聽眾，牛王會客室。唉，呢啲咧差唔多個零月咧，又要揾佢出嚟傾偈咁。你知而家咩市道㗎啦？我哋都急需要揾啲老友啦出嚟嘅，其實啲舊下咩 ？Hello Frankie。Hello。係啊 ，Hello 啊，晶姐。我哋要認真啲介紹嘅啊！我哋有呢個政府嘅註冊信託師胡雪晶阿晶姐喺度。Hello， 大紅人啊 ！Hello Frankie，你喂，你都聽講而家約你都要等下喎，係嘛？忙唔忙啊？最近生意如何啊？係咯，都好興。忙到出晒煙。哎呀 ，What can I do？係，反而唔係好事啊！你忙咧，明唔明啊？唔係嗱，因為咧，其實樓市而家咁反覆咧，好多人即係又要焗住賣屋啊，有好多即係好多唔同。咁但係咧，嗰啲我哋今日唔講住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即係先同你問下咧一樣嘅好關鍵嘅事，就係4月尾咧就報稅截止啦。咁啊，即係仲有20日到啦，咁啊，即係喺報稅方面啊，同啲債務方面咧，其實應該點樣處理啊，或者有啲咩咧？咁啊，就想問下你啦，好唔好啊？咁你同我哋講下先，不如講下 self-employed 嗰啲先啦，跟住我哋普通嚟講咧，由4月至6月、7月咧，全部好多都係 self-employed，因為佢哋一係報咗知道啊，稅單好大喎，冇咁嘅錢嚟俾喎，或者有好多。冇報稅好多年，5年、6年嘅，忽然間諗起，哇，好搭咗好耐咯，就開始驚啊！所以我哋逢係我哋嘅 tax season 咧，差唔多係4月至到7月咁上下，好忙，就係因為個個記起，哎呀死啦，稅務局要爭錢喎，點算好咧咁？其實爭稅局錢咧，我唔還，好大件事，我唔還住啊！咁佢唔會攞我命嘅啫，又唔會淋紅油㗎。佢唔取你條命之外，咩都攞晒啦。你講得啱，真係唔會攞你命，但係其他嗰啲攞嚟啊！唔該，佢望你唔好咁早死添，係咪咁解咧？係嘛？咁點還得㗎？大佬爭稅局錢，咁我點係真係冇啊嘛，晶姐。係啊，所以佢第一佢咪嗱，佢打電話俾你幾次，跟住你話啊我冇啊，有好多原因，又話乜嘢咁啦嚇，咁跟住佢就凍結你個銀行戶口，哇！就跟住咧就如果你 self-employed 自僱咧，好多時佢哋直情出信啊，俾你嗰啲 customer 咧就話你唔好俾翻啲錢啊，牛啊黃㗎啦，俾我啦咁嚇。係啊。咁跟住咧出咗嗰啲信咧，嗰啲 customer 就唔敢啦，即係唔敢再同你做生意啦。哇！話邊個想嗨到嘢到稅務局㗎啦，係咪？所以變咗嗰度咧好嚴重，即係對你個 future business 嗰度好嚴重。咁最多尾嗰個仲嚴重啲咧，有啲人打電話俾我話：你幫到我乜嘢啊？同我減本啊？乜嘢好啊？攞個法庭保障。點知我一 check 下佢間屋已經俾人黏咗佢間屋，就係稅務局黏咗佢啦。咁好得意㗎，佢黏咗咧一定出封信俾你㗎。但好多時同我傾偈嗰啲人就話：我從來未收過㗎，都唔知有咁嘅事發生㗎。點知我一 check 佢個屋契，哎呀真係喺度喎！哇！做唔到嘢啦嗰時候。嗱咁所以咧，今日想問下你啦，除咗頭先你講呢啲，你一般所見到啲人啊，點解會搞到債務纏身嘅咧？即係好地地咁樣係嘛？點解個個本來好 OK 嘅，但係結果咧都係即係有啲債自己都還唔晒咧？其實你見到啲咩情況啊？通常？好多情況講真，嗱，呢家個生活水準咁高咧，我早幾日先做咗一夫婦，差成40萬債務啊！哇 ，OK，咁點啊？即係話可能唔覺意咧，就生活水準貴咗咧，你就全部放晒落啲卡，跟住嗰啲卡又咁高息，所以我就話一個 couple 嗰度好大件事喎，40萬啊！咁就即係話意思話生活水準係其中一個啦。俾人又有啦，賭錢又有啦，冇俾稅務局又有啦，樓花炒咗俾 close 唔到又有啦，真係講出嚟咧幾百個原因嘅。嗱 ，unbelievable。嗱，咁亦都有啲人咧，譬如早排啦，即係早個5-60或者10年8年啦，好多人都好興啊，揸住4-5個 condo 嘅，哇！但係大家都知啦，而家啲 condo 咧冧到一仆一碌咁，即係過分投資又係咪有啲問題咧？呢方面？我啱啱先同一個 mortgage broker 講，佢就講我聽話呢家嗰個 stats 咧，可能有41% close 唔到啊！哇！啲屋賣咗21%。咁跟住啱啱簽嗰個咧，就嗰個樓花跌咗400,000 40幾萬啦已經。咁啱啱簽完我先同你傾偈啫嘛。咁即係之前掉落去嗰嚿係一定冇咗㗎啦，但係有時個地產商都未必放你走。佢已經充公咗㗎啦，冇得收㗎啦。阿晶姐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咧，如果會遇到咁嘅時候，我一係咧就還錢，一係走佬㗎啦，係嘛？我係咪應該揀走佬咧咁？你
你走得幾遠咧？你買張機票先得噶喎。買到，我就啱喺銀行撳咗張。仲夠凍結之前我可唔可以走佬咧？如果咁走佬咁有咩後果咧？咁走佬永遠都唔翻嚟啊！你問一個政府註冊信託師走佬有咩後果，佢好難答你嘅。咁即係點解叫你走佬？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可以選擇嘅路。但係我想問下一樣嘢就係，如果我俾人呃咧，譬如我俾人呃晒啲錢，冇咗呃到人周身債，喂，我俾人呃，我係苦主嚟㗎。係咯，使唔使咩嘅咧？呢啲一定要咩？梗係你借錢噶嘛。哇！但我俾人呃㗎喎。係咯。係，但係你同銀行話我 I borrow money from you 咁噶嘛。咁跟住你擰轉面俾咗將軍又好，乜嘢原因都係你借噶嘛。哦，喂，有冇啲人？佢最多咪去報警咯。咁你話我報警啊，俾邊個人呃咗啊？咁警察話你落個紀律啦，落個 report 咪得咯。咁 that's all you do。我又見到有啲人咧懶醒咁話，早啲退休咧，享受人生。整下唔夠錢使，又冇呢啲，又要靠賒借度日，咁又冇呢啲咁嘅。係我將來會面對呢個問題。有冇呢咁嘅嘢咧？我有時笑咧，嗰啲人同我講話，我哋大家飲茶咧，可能班都係 retire 咗。佢話我哋講起胡雪晶喎，我話做咩咁得意啊？你飲緊茶，成班人 retire 咗，派緊我卡錢啊！好，冇辦法係咪？只得2200蚊入息。係啊，唉，哇，真係即係，所以你而家個客路廣喎，真係，即係而家你即係每一日係嘛，即係你所面對嘅即係 case 都好唔同啊！發現嗱，咁但係講真，依家我人生在世有債都要解決佢㗎，最後都係面對啦。咁其實你一個人揾咗你去傾偈嘅時候，你了解咗，你通常用咩程序去幫佢嘅咧？大家都應該大概知。但係我真係學你話齋，爭人哋40萬卡數，咁你點幫我啊，晶姐？40萬真係走佬都唔掂。你幫我還啊？咁點搞咧？咁你全部做緊重組咯。嗰個 case 咧，即係話你哋個重組要俾幾多錢咧，就 depends on 你個入息、資產同債務。嗰個 case 兩夫婦俾翻我記得係10萬到啦。即係40萬債就找10萬啫。哦，哇！嗱，有生機，有解決辦法，最緊要死記呢個電話。俾30萬，俾翻10萬5年，分期付款，冇息冇費。掂喎，咁樣就真係一天光晒啦。係啊，同埋你而家真係即刻寫低個電話，印100張卡片，飲茶嗰時派俾啲 friend。但係電話通常都打唔通嘅，不過你俾啲耐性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